我後邊頭髮咧，呢度有係啊，個豬尾啊，我哈哈後面又有條豬尾㗎。收落中間嘅。係啊，我又有兩個轉位喺頭頂，因為佢個頭一模一樣，所以一定係我仔嚟嘅。恭喜你啊！講好多嘢啊，咦我啦已經，即係講阿爸，我係五媽，跟住然之後識恩顧，曳，啊呀，啱啱瞓醒嘅時候見到阿爸，咁佢就好冧㗎啦，係啦，但係通常唔開心嘅時候就媽，試過一兩次姐姐話佢好傷心嚇，媽阿爸係咁就嗌咯。我哋日日都盡量帶佢出去玩下，俾佢見下，俾佢即係知道我哋兩個會身邊陪住佢咯。係啊，今日頭先啱嚟到咧，我哋都喺度感受。我哋淨參觀呢個學校添。係我哋係啊。即係有黑幻想，自己仔好似喺坐喺裏邊，係好得意嘅。上緊堂咁樣好得意。好希望可以將來揾到一間好嘅學校俾佢去。開心嘅學校。係開心嘅學校。可以培育佢品德嘅學校。品德嘅學校。